60後退休生活，阿喵啊！我哋今日咧就係行程嘅第6日，我哋今日會去咧就係觀鵝溝嘅風景區。咁但係喺途經嗰度咧，我哋就經過多一個景點。呢一個咧就係栗子口戰役舊址。咁樣咧就係講緊喺1935年嗰陣時候咧，紅軍咧就同埋國民黨咧就喺呢一度咧就係有一個戰役嘅嚇。今日咧就係7月1號。今日係黨慶嚟嘅，咁呢個呢，我哋就睇到係叫做栗子口戰役紀念碑，有啲係新嘅黨員佢哋喺度宣誓嘅。再向前行呢，就見到昔日戰役嘅仿建碉堡遺址，而家呢，就吸引咗大批遊客嚟到呢度悼念當時犧牲嘅戰士。中午12點鐘，我哋就嚟到甘肅省嘅疊昌縣。首先呢，我哋就到將會入住嘅酒店度食晏晝。其實導遊咧去每一間餐廳咧都會吩咐廚房咧就係少油同埋少鹽。今次呢一餐就好啲啦。領隊吳先生特別為我哋點咗手爪羊，呢度有部分嘅菜式咧都較為清淡嘅。以我睇嚟，四川省同埋甘肅省所食嘅菜式好似都差唔多喎。午飯之後咧，我哋就出發去觀鵝溝國家森林公園。觀鵝溝大景區咧就由觀珠溝啦、鵝鰻溝啦，同埋雷鼓山呢三大遊覽片區組成，總面積達到66平方公里㗎。我哋今日要去玩嘅咧就係觀珠溝。首先咧就坐景區裏邊嘅區間車去南天門遊客中心，期間經過好多嘅民宿同埋一啲好靚嘅景點，包括咗呢個氣勢澎湃嘅珍珠灘同埋三疊湖。區間車去到南天門之後呢，我哋就要開始喺山谷裏邊咧徒步欣賞溪流之間嘅風景啦。呢個吊索橋啊，點樣啊？好攰啊！好攰，好驚啊！好驚，唔好玩啊！唔好玩啊！玩完觀珠溝之後呢，我哋就返酒店食晚餐。今晚呢就有魚有梅菜扣肉，但係呢啲味道就一般般啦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哋上房休息，準備聽日再度出發啊！我哋今日呢就係嚟到第7日嘅行程，今日係7月2號，我哋嚟到呢一度呢就叫做蕩昌園。今晚呢我哋就係住咗喺呢一間嘅酒店噶啦。咁我哋今日會去邊度呢？咁我哋琴日呢就去個觀珠溝，我哋今日呢就會去鵝鰻溝嚇。咁啊，琴日呢主要係睇瀑布啦，咁今日呢就有玩同埋睇唔同嘅地方嘅。咁呢一個地方呢，喺嘅海拔呢就係1700幾米嘅啫海拔。咁而個天氣今日呢就係16度，咁啊所以呢見我哋呢都係輕裝上陣啦。好，我哋而家預備出發啦，好，行啦。我哋今日呢就係去鵝鰻溝另一個遊客中心，但同樣呢都要坐景區裏邊嘅區間車去每一個景點。區間車呢就係循環線嘅，由遊客中心出發，到達18相會後呢就會原路返回。遊客就可以喺景點嘅車站裏邊咧，隨時可以坐區間車去隨後一個景點。我哋咧就喺18相會下一個站天外來石落車，開始遊覽鵝鰻溝各個景點。
遊覽完鵝鰻溝咧，我哋食完晏晝就坐翻車翻去蝶步園，但係行出2個小時咧，我哋都仲未揾到廁所喎。導遊大飛見到路邊有賣水果嘅檔口，於是咧就問準咗檔主，俾我哋去田嗰度方便啦。當然啦，去完方便，梗係要幫襯下啦。我哋呢一團嘅團友，除咗玩得、食得、行得，仲有係好買得添啊！老公有冇買呢啲啊5塊錢，佢哋冇咁好食嘅，啲好食嘅我買咗啦。哦，呢個係咩嚟？黃桃。呢隻咧？唔知啊，嗰隻有冇咁好食啊？我未試啊。這個叫什麼桃子啊？水蜜桃。呢啲桃好紅啊！呢度幾多？哇，好紅啊！嗱，而家咧，因為我哋實在太多人要買啦，所以咧，我哋就跟住呢一個姐姐咧，去個果園嗰度去摘果啊！這裡是什麼地方啊？這裡是江南蝶步縣。哦，你在哪裡摘的？在往哪裡走啊？跟車就在這裡。哦，呢位姐姐走得非常之快啊！佢不停咁向山上面跑，我追得非常辛苦啊！但係當我見到樹上面透紅嘅黃桃咧，就非常之興奮啦！跟住佢咧就一齊摘樹上面熟透咗嘅黃桃。春天水果。因為我哋人多啊，新鮮的，新鮮的，新鮮嘅，看看。放着。放在地上，放在地上。來，黃桃來了，黃桃來了。哇，好靚啊！兩頭啊！你揀啦。小朋友想買冇啊？呢個咧就係頭先我自己親手摘嘅，佢就賣5蚊一斤，咁我買4個就4蚊雞，4蚊雞係啦，4蚊就為1蚊一個，新鮮嘅。咁佢話咧擺多4、5日咧就更加甜。唉，跑到索晒氣，跟阿姐爬上一個小斜坡嗰度，好開心啊！買到我老公同我都中意食嘅黃桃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出發翻去蝶步嚇。呢度咧就係蝶步縣嘅亞日村。如果你哋嚟旅遊咧，經過喺路邊有好多呢啲攤檔，都可以嚟幫襯下呢啲農民嘅。好啦，下一集咧我就會同大家去嘉海濕地公園，仲有被譽為世界藏學府嘅拉布靈寺，仲有就係航拍位於甘肅省同埋四川省2間嘅朗木寺。到黃河第一灣睇日落，剛好就俾我哋遇到雙彩虹。我今日咧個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，請俾個 like 我。未訂閱快啲撳訂閱掣同埋旁邊嘅小鐘仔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